欢迎收看警星360。今个星期日即系5月12日就系母亲节啦。系啊，喺度预祝各位妈妈青春常驻，母亲节快乐。Misty 啊，母亲节你谂住点庆祝啊？我就谂住送礼物俾妈咪，同埋一齐食饭庆祝啦。咁你都有妈咪心、啊，相信各位只要有心，每一日都系母亲节，都可以孝顺妈妈嘅。冇错，其实香港有好多职场妈妈，包括警队嘅同事，佢哋每日都要兼顾家庭同埋工作，都好忙碌噶。系啊，佢哋由第一日成为母亲，就肩负起呢一份一世嘅责任。母亲付出无条件嘅爱，守护子女成长，真系非常伟大啊！嚟紧母亲节正日，我哋警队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会有一条庆祝母亲节嘅短片，大家记得留意住啦。接住落嚟仲有其他精彩嘅节目，我哋陪住大家一起睇。我叫 Gary 啦，咁啊黄汉亮，而家就喺秀平呢度做咗警事警长啦。咁就自己本身咧系呢方面嘅兴趣，第一样又学唱歌啦。我喺自己小学中学时代咧已经好中意唱歌噶啦。喺2006年啦，咁啊有个沙展咧跟呢个警察魔术会学喎。跟住咧學咗幾首翻嚟，就咁啊展示咗俾我睇啦。跟住咦，好出色喎！喂，可唔可以介紹埋我一齊去學啊？咁樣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想表演一個啤牌魔術俾大家。跟住好啊，咁樣跟住咁大家一齊咁啊喺個 moment 裏邊咧就一齊去咁啊學啦。咁啊去到一啲老人中心啊，或者一啲奇樂警訊啊，一唱呢啲咁嘅金曲，令到佢哋就會回想翻起當年時代嘅情景。拍曬手掌，跟埋咧一齊唱。其實個滿足感咧就係你好似幫咗佢去解決咗一啲嘢。你見到成扎全部人一路拍曬手掌，去讚揚緊你啦，或者支持緊你嘅角度，其實我都支持緊佢。大家一個互動嘅情況，係不物難以形容嘅。即係總之你見到哇，你佢哋開心，你自己亦都無限嘅奉獻嘅開心。啊！我記得就係啱啱2020年啦，黑暴去到尾聲嘅時間啦。咁啊，做到去到嗰度開始平靜嘅期間，突然間喺個右邊嘅頸嗰度有粒腫咗，大約1蚊銀咁大嘅腫瘤咁啊突咗出嚟。啊！我捉你，咦？應該粒嘢嘅。跟住我仲問我啲同事：，你發唔發覺？你唔講又自好，一講又係喺度喎，咁樣今日我就去鼻喉科嗰度，我去 check 啦，跟住發現咧就係鼻癌嚟嘅，好大部分都要打嚟啦，或者 WhatsApp 啊，係講係都係話家有保重啊，咁啊最重要一樣嘢啦，家人嘅支持啦，哇改變曬咯，舊時本來有食煙噶嘛，嗰一刻一驗到之後就即刻冇食啦已經。其實我而家好早瞓覺，我8:00-9:00到咧，我上床瞓覺。任何情況底下，你都唔好去放棄自己，因為你揸住你自己嘅宗旨。我自己努力嘅話咧，就一定得嘅。最緊要一樣嘢，你自己定下一個目標，個目標千祈唔好放棄。當你目標完成咗之後，你就定下另一個目標，你就會喺警隊裏面成功。哇！外國有演唱會睇，想買埋 app 睇有冇人放飛，又上旅行社專業睇有冇特價機票先。呢個演唱會飛咁難買，都可以原價預購，但唔肯面交又要郵寄，機票又要俾全數訂金，但去個人户口唔係去旅行社公司名嘅户口。喂，呢啲呃錢伎倆，個個禮拜喺警星360睇過曬啦。首先 check 清楚專業嘅資訊，呢個旅行社專業開得幾日，管理員又唔喺香港，仲有咁多嬲添。好大機會係冒認正規旅行社啦。之後裝防騙視服 App check 下個專業名、收款帳戶，一睇就知高危有伏啦。最後學我偶像李克勤話齋，乜都可以係假嘅，騙案嘅方式就不停咁變，但係騙徒嘅目的就唔會變，淨係想呃你啲錢。一叫你過數俾錢，停一停，諗一諗，問下身邊嘅人，仲有懷疑即刻打18222攞啲專業意見。
專櫃有好多舊衫需要回收，有專人上門高價回收金雀鬚。停一停，諗一諗，呢一類回收舊衫廣告都可以係騙局。等我話俾你哋知佢哋點呃人啦。騙徒開始虛假社交媒體帳號，聲稱可以上門高價回收舊衫。一旦你聯絡咗佢哋，假客服會遊說你下載假手機 App， 而假 App 會要求你開啟手機權限。當你想預約上門回收的時候，假 App 就會要求你輸入地址、信用卡資料去扣除$8的預約費。到呢度，騙徒已經攞到你的個人資料、短信驗證碼和信用卡資料作日後的非法用途。直至四月底，已經有不少市民因為咁而中招，所以緊記不要輕易透露個人信用卡資料同埋一次性密碼啦。如有懷疑，記得用防騙伺服器或者 App 輸入可疑的網址，一 check 便知有冇伏。